哋依家我哋見到嗰啲畫面咧，就係曾經做過嘅項目。咁我哋98年開始成立，就我哋嘅業務咧，包括咧專業地氈設計啦、生產啦，就安裝同埋維修保養咁樣嘅。而家世界上有3大嘅地氈品牌咧，由我哋公司係做緊代理嘅，有Cavalier Brandworth 啦，呢個紐西蘭嘅，咁Travel 咧就係呢個愛爾蘭嘅。咁另外咧就係美國嘅無殼 Group， 呢個係全美國最大嘅一間廠。咁佢旗下咧有成3間嗰啲細廠，都係佢哋嘅品牌嚟嘅。咁我哋過去咧做到好多大嘅 project 嘅，有珠海海灣大酒店啦，呢個5星級嘅。咁另外上海西郊賓館咧，呢個係上海市政府嘅，全部用手織氈鋪冚斗盤嘅。咁其他有啲都係比較常出名嘅酒店。咁我另外想講講咧就係呢個番禺南沙啦，呢個係最早幾年嗰個比較上大型啲嘅項目，成間酒店咧都係我同佢做嘅。咁就係最近唔知有冇留意咧嗰個郭氏家族嗰個郭興東家族嗰個咧，佢個大孫咧就喺嗰度數啊招積咧，就係喺嗰度擺酒㗎啦。咁澳門我哋都有唔少 project 嘅 ，Best Western 啦。澳門中國大酒店咧就係啱啱喺機場側邊嘅，呢啲係近期少少項目啦，就有啲出名嘅珠寶店啦、布克啦，就康文廣場啦，咁另外咧呢個廣福堂啦，廣福堂就係呢個喺遠東金融中心加上最富貴嘅教會嚟叫做，因為所有好多富豪咧都係入咗呢個會友，做咗佢嘅會友咁樣嘅，咁另外大連嘅漁人碼頭啦，另外就廣州嘅大華酒店咧，就呢個係香港嘅富豪林建明先生嘅物業嚟嘅，另外有啲超5星級嘅酒樓嚟嘅呢個，就全廣州最貴嘅2間酒樓，廣州太子，廣州呢個半島咁樣嘅，咁另外其他啲項目，咁另外呢個咧 Mamma Mia 咧就係呢個大生家族嗰個遊艇。咁係好大隻嘅呢個船，100幾尺。咁跟住最底呢個咧，新鮮品熱辣啦，呢個 Double Cove 就係呢個沿海而家熱賣中，成個會所咧，我哋幫佢做嘅手織氈嚟嘅，3層好大呢個，即係買咗沿海呢個會所一定要去，好好玩，好大。咁呢啲係一啲呢個沿海星灣咧，咁裏邊其中一部分嘅啫，你要曬唔得。佢全部都係用手織氈嚟嘅，又冇手織氈。呢個裕金閣峰出邊嗰個，咁設計師咧又見到佢出邊成個全海景嚟嘅，咁見到出邊好多有啲石頭啊類似咁樣，就諗到呢個設計出嚟，好似係啲石春啊啲咁樣，擺喺個大廳度。咁出邊呢個全海景嚟嘅，望到成個大海咁樣。呢個晉文珠寶咧，呢個係何太，即係賭王何太嗰個最近做咗大股東嗰個晉文珠寶喺恩平路啱啱開嘅呢個新店嚟嘅。咁地氈咧就係呢間紐西蘭廠嘅地氈，呢個係廣福堂啦，廣福堂咁好有神氣嘅咁樣，即係好有氣勢嘅。呢個全部用方塊氈做嘅，而且砌出呢咁嘅效果。呢個康文廣場嘅寫字樓啦，呢個招商大廈，咁就喺順德中心隔離嘅，就係何太嘅寫字樓嘅總部嚟嘅。呢個廣州太子酒店，太子酒樓，呢個大連東方漁人碼頭，咁呢個筆架山峰嘅豪宅，其中一部分嘅地氈，呢個南沙大酒店啊，呢個酒店大堂啦，咁呢個係中餐廳咧，咁佢用呢個成個設計用啲竹嘅設計咁樣，所以地氈咧用咗竹嘅形式做，咁呢個意大利餐廳咧好多樹林咁樣嘅，呢個啲玻璃咁啊呢個。咁呢個就係嗰個船嘅Mamma Mia嗰個船嘅裏邊。咁呢個英球皮草，呢個皮草店嚟上市公司，佢嘅寫字樓集團總部嘅，用方塊氈做。呢個倫敦寺咧就喺都爹利街咧，咁嗰個印度嗰個最有錢嘅家族咧，都成2座都係佢嘅，佢頂樓自己住翻嘅，2層全部打通。咁而家我想介紹下咧，地氈你見得多啦，咁多數一般嚟講咧，一就係羊毛，一就係化纖咁樣。
咁樣我想就重點同佢講下咧，就係啲羊毛嘅物料。嗱，你見到呢啲咁嘅羊毛咧，一剪落嚟之後咧，好似紗線好粗嘅呢度係咪？佢跟住咧，佢會綁成一條好幼嘅紗咁樣。你睇下羊毛咧，其實咧係好複雜嘅物料嚟嘅。咁一條紗線裏邊咧，佢其實裏邊有成5層嘅，1、2、3、4、5咁樣嘅，即係好似最外邊呢個一層啦，好似輪狀片咁樣1、2、3、4、5。咁所以基本上咧，羊毛咧佢個價值咧係好高級嘅。咁點樣為之一個高級靚嘅羊毛地氈咧？你首先睇睇呢個 wool marks 啦。咩叫 wool marks 咧？就係羊毛標誌。羊毛標誌嘅意思咧，即係話咧，你嗰隻羊毛咧合唔合乎世界羊毛局俾佢嗰個規定？咁現時嚟講咧，有2個地方可以發出呢個標誌嘅。第一就係紐西蘭啦，第二就係澳洲咁樣嘅。紐西蘭嘅標誌咧就係呢一個標誌，羊毛標誌。咁佢呢個標呢棵係咩嚟嘅咧？其實呢個係羊齒樹嚟嘅，佢哋叫 fern mark，F-E-R-N 細嘅 fern mark，即係啲羊仔好中意食呢隻樹葉嘅。咁呢個咁嘅標誌咧，就係代表紐西蘭出嘅羊毛。咁而呢2個咧，就係澳洲出嘅。呢個大家都可能會成日見㗎啦，因為啲羊毛衫都係用呢啲咁嘅標誌嘅。咁有咩唔同咧？羊毛標誌咧就話俾你聽，佢呢個氈咧係符合晒佢哋嘅規定嘅，係測試過 OK 咗，先至俾你可以用呢個 wool mark。即係好似譬如律師咁樣，佢讀完書咁樣 LLB 啊，但係你要可以執到業㗎嘛，要考埋個 PCLL 咁先至可以即係俾你執業嘅。咁基本上你哋嗰啲用家嚟講咧，你見到有個 wool mark 嘅話咧，就係基本上咧，佢呢隻羊毛氈係一流啦。咁呢澳洲咧，佢又唯獨是咧，佢出咗2款嘅剪刀。咁呢個有咩唔同咧 ？Pure New 純羊毛嚟嘅，嗰個冷線係疏啲。咁而呢一個咧又混紡羊毛係80-20，最少有80% 係純新羊毛，其餘嘅20% 係加咗啲尼龍落去嘅。咁如果低過80咧，就唔可以用呢啲 wool mark 㗎啦，亦都唔會批俾係咁樣嘅。咁而紐西蘭咧，佢哋只不過咧得一個 wool mark 嘅啫，得一個 wool mark 就係呢個款咁樣嘅。咁如果基本上咧呢啲咁嘅wool mark，佢有24個嚴格嘅測試嘅，測試咩咧？由毛嘅粗幼度開始㗎啦已經。咁所以你基本上，如果你嗰啲毛咧唔係規格咧，佢唔會俾個 wool mark 你嘅。咁所以你見到呢個 wool mark咧，就呢兩款嘅 wool mark 嘅話咧，呢啲氈係 OK 㗎啦已經。包括咧防污、防火啊、防粉啊、防蟲啊，冚唪唥做晒㗎啦。所以紐西蘭羊毛標誌咧係高質量嘅標誌。咁而家暫時世界上嚟講咧，如果鋪地氈嘅話咧，多數都係用紐西蘭嘅羊毛地氈嘅。即係出嘅羊毛就好啲，因為點解咧？佢哋個微米即係 micron，即係毛嘅粗幼度嘅直徑咧，MICR 好嘅 micron。咁佢嗰個係單位係咩？當一條毛嘅橫切面一個粗幼度咁樣嘅。咁佢係基本上咧符合咗佢嘅規定，最少33個 micron先至可以做。咁紐西蘭嗰啲就啱晒嘅，澳洲嗰啲毛咧係幼身啲嘅，所以佢哋做喺衫嗰度係多少少咁樣。好似睇到呢個羊毛裏邊咧，一條羊可以咧伸縮成3倍咁嘅30% 咁樣嘅，可以拉長30%嘅，所以個彈性非常之好嘅。同埋咧佢啲 molecule 咧好鬆散咁樣嘅，咁好似彈弓咁樣噶啦。咁咧佢可以咧將啲空氣中嘅水分咧幫你保持住。明白。咁佢防污啦、防火特別好嘅。點解佢防污特別好咧？你見到啲輪狀咁樣嘅，咁咧就將啲塵啊全部同你trap 住佢。咁如果你吸塵咧吸咗佢就冇事嘅，所以鋪咗地氈之後咧，基本上咧係防塵嘅。同埋防火咁樣嘅，天然係防火嘅。好啦，咁如果你睇下synthetic咧，即係化纖咧，基本上都咁樣圓形啦，呢啲係普通嘅啦。係最渣㗎啦，咁最高級咧呢個方形，咁點解會點解呢個款咧？佢哋係防污係好少少嘅。咁需要嘅引薦咧就係嗰啲建築師啦、室內設計師啦、發展商啦、contractor 啦或者 end user 咁樣。有冇咩問題？如果冇咧，我想做一個示範俾大家睇下，邊啲係好嘅氈同埋唔好嘅氈。